憑自欺騙我，贏得痛愛，危牆下的愛，承受太多悲哀。我恨我應該躲開。我有車嚟接。我許落頭從來唔會爭人，點聯絡你啊？張偉強。呢個係我第一次見到許落頭，嗰陣我根本冇諗過，我同呢個人會有以後。我聽住，過多2晚，我哋會同李府進行交易，同我醒醒目目，冇撚衰。2日，仲有2日。再遲啲嚟啊 ，OK 㗎，冇問題喎。除衫。你咪叫得我好急嘅咩？唔好嘥時間啦。行開。我唔想講第2次。如果你唔想我掂你，就唔好叫我嚟啦。叫住你唔好亂喐㗎啦。玩夠未啊？而家邊個急啊？唔好再亂喐啦！好霸道喎，許總。想俾人講，早啲講。拆咗佢。係你自己攞嚟嘅。
呢個係我第一次見到佢甩頭。我同你之間嘅關係就係呢度門去到呢張床，出咗去之後我哋咩都唔係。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同古惑仔一齊，你明唔明啊？二哥點啊？咩環境？一定會幫二哥你拆掂佢。灣區都會成呢個項目，我一直有做 follow up 緊，仲有啲咩要修改？如果有居民抗議嘅，我哋自然有辦法應付。使咩驚啲普通小市民啊？你真係要黑社會大？好霸道喎，佢種。阿哥咩事啊？個黃嘅消息點嚟啊？真係冇錯。要了解見啦，今晚單嘢做唔過。你講我有新嘅任務俾你。 Yes sir, thank you sir。你係邊個？做咩跟住我？咁快就唔記得我啦？你而家咩意思啊？玩我？呢個係襲警嘅意思喎，你最好溫柔啲啊！介紹新朋友仔你哋識，莫非歡，今日加入我哋 CCB 嘅。大家好，叫我阿歡得啦。我成你好，我叫 Joseph。如果有啲咩做得唔好或者唔啱嘅話咧，你即管出聲得噶啦，鬧都冇所謂嘅。陶叔，你喺聖堂咁多年，都知道家規㗎嗬？家佢冇，點解你會喺度啊？你跟蹤我啊？係啊。喂，我喺條街都撞到佢甩頭啊！我仲約住佢翻嚟執翻張。唔黐線㗎！根據國際刑警俾我哋嘅資料，呢一年嚟有一個叫織夢者嘅跨國偽鈔集團，非常積極製造各國嘅貨幣，牽涉嘅金額高達幾百億美金。當初利用我聖同個朵踩落香港，而家有事啦就拍下籮柚走人。你睇我隻手，我連手指都冇埋啊！我同你講啊，你得罪聖同，